波提供資訊。話咩幾 Q 萬啊，即係俾晒老婆啊，或者可能每個月啊，但係我唔話聽我一個月18,000即係就係啦，佢就超咗公屋限額㗎啦，其實你要同嗰啲傻閪講，其實家產嘅咩咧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試下佢，我次俾老婆16萬嘅，係啦，睇佢有咩反應。仲要同佢講，咦咁咪水魚咯？但係佢最奇怪就係我都未有女，做乜同我講嘢啫？係咪先？佢即係咁樣要講，你冇呢？哦，咁啊，咁我試下同佢講先，聽日。即係我懷疑咧，即係佢想撇除某啲嘢，我懷疑佢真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唔想俾人拍拖啊！佢話事咯，我懷疑佢就，但我覺得佢咧冇可能咁他條俾成幾萬蚊個老婆，佢都拍緊拖嘅，我知佢攞嘢嘅都係啊，我就唔能信咯，係啊，我唔知之後佢俾幾多錢佢老婆啦吓，係啊，即係咁咯，但係咁啦，你估過佢俾跌幾多錢佢咧？我估佢，但係我估佢做廚師嘅，但係19,000啊，我唔知。每個月俾5萬蚊，我可能我就唔諗信啦。係啊，我唔知佢啦吓，係啊，我知佢攞嘢有佢嘅拖拍嘅，係啊，收晒風啦。不過佢講喺嗰邊啫嘛，就係、但係佢同我講嘢喎，黐線，點解又唔同第二個講嘢嘅咧？佢都唔啱規矩喎，佢即係玩即係合鳩人喎，係啊，唔啱規矩喎，係人哋冇關你咩事咁樣，係啊，我就唔諗信佢俾19,000俾老婆啦，唉，我估佢價錢，我費事諗啦，都唔關我事。